香港㗎，即係翻屋企。係。Siti Fatimah。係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咁話要兩日要買嗰個。我今年29歲。29歲，結咗婚未啊？尋日佢喺你度攞嘅喎。結咗啦。結咗，有冇小朋友啊？5、9變翻嚟喎。一個。一個姐姐定女女啊？啲妹就新加坡嘛。仔嚟嘅，咁係咪你自己湊㗎？自己照顧㗎？係啊。一出世就開始湊嘅。新加坡嘅。係。好 ，OK。好，咁我想問下你之前喺邊度做過嘢啊？全英嘅，就07至10。新加坡。唔係。老闆係咩人啊？新加坡。新加坡嚟嘅。新加坡就全英。馬拉人 ，OK。你哋用咩嘢語言溝通㗎？哦，但係呢一個有冇咩啊？有冇 video 啊？你哋嗰邊？有冇煙㗎？嚇？唔係，你同老闆係咪講英文㗎？我唔知喎。馬拉話 ，OK。咁你嗰陣時照顧乜嘢㗎，老闆？7149。啱啱 send 過嚟嘅呢個，啱啱 send 過嚟。嚇？我哋問佢。點解阿十煙員會擺上去嗰個網嗰度嘅？你幫老闆照顧乜嘢㗎？照顧大人。唔緊要啊，你中意咪要，唔中意咪 cut 咯。咁咪我哋都係照顧大人。OK。咁老闆屋企有幾多人啊？5個人。5個人，有係咪先生太太同埋佢啲仔女啊？3個仔。3個仔，佢哋幾多歲啊？知唔知？Anak. 好啊。Anaknya umur 2 tahun. Oh, anak lihat Lisap 10 歲。係。Lisap。咁你 send 595嗰個 video 啊？15。我有 bio。OK，15。OK，咁點解做咗1年嘅個時間？點解做咗1年嘅？冇咁。因為佢仔女好大咁細要工人㗎。咁係咪佢自己辭職定老闆炒魷魚啊？唔係，攞份頭佢啊，因為佢仔好大咁細要用工人。哦，明白，好啊。我想問下你識唔識講少少英文啊？咁咪8個禮拜咪2個月咯，咁咪少少簡單識㗎啦。嚇 ，sorry 聽唔到。簡單識啦 ，Good morning。佢識啦。簡單嗰啲佢識嘅 ，OK。咁我想問下你想嚟香港幾多年啊？係，我唔記得10月15號啦。好啊，冇問題啊。總言之，佢上機前搞掂就得㗎啦。喂，你想嚟香港做嘢幾多年啊？4年。4年。我想問下你食唔食豬肉㗎？食豬肉啊！唔食。食啊？唔食嘅 ，OK。你怕唔怕狗啊？我明咗。驚狗。OK。請問你咧，如果嚟香港，僱主
一個月俾你放兩日假期得唔得啊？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唔一定係星期六日得唔得啊？冇問題，啊，如果冇你自己一間房得唔得啊？唔得，冇問題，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想湊BB 啊，小朋友定係老人家啊？其他呢？照顧細仔，照顧小朋友係咪啊？係啊， OK，咁樣就好啊，俾老闆考慮下，再通知學校啊，唔該你，多謝。拜拜。